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偉哥哥 Keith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最主要嚟拍攝咧就係我哋遠洋新天地呢一度。咁點解會嚟呢度拍攝咧？係因為我之前有啲舊客戶，包括我有啲舊業主咧，就問我阿 Keith 啊，做乜嘢？我睇人哋其他房產嘅博主啲價錢咧，比你嘅價錢咧仲要平嘅，做咩你要報個價咧比我要貴好多咧？咁作為我喺遠洋新天地呢度出嚟嘅現場銷售，依家到房產博主，咁呢條視頻你一定要睇清楚，同埋如果你最近有了解我哋遠洋新天地呢個樓盤，一定要聽清楚啦。咁我哋呢邊依家講緊個價錢嘅話咧，就賣緊一啲清水樓，一樓複式嘅可能去到1萬零幾蚊。咁我哋賣緊嘅一啲尾貨嘅話，可能都係去到1萬零幾百蚊嘅，但係咧就冇話去到1萬蚊出頭嘅價錢可以買到高樓層嘅。咁依家最新賣緊嘅25棟嘅話咧，低層都要買到11000幾，高層去到12000幾，甚至之有啲13000幾。咁我哋之前賣開嘅23棟同埋24棟有一啲尾貨嘅價錢，可能2樓、3樓有個別嘅戶型買到1萬零幾蚊，但係多數都係去到11000幾蚊。咁有一啲博主咧會企住喺個示範單位嗰度講：哇！我依家喺呢個127平方，1萬零幾蚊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。其實呢啲嘅話咧，基本上全部都係引客流為主嘅。其實呢啲全部好多都係一啲開價信息，你嚟咗之後嘅話咧，就會轉大一啲，即係樓盤俾你睇。咁作為喺呢度做得比較耐嘅話咧，係比較知道呢度開發商一啲底線嘅，所以呢個價錢嚟講嘅話咧，如果你問到我咧，肯定講俾你嘅價錢係最真實、最準確同埋最有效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以前我喺呢度做銷售嗰陣時咧，好多一啲客戶啊或者係一啲業主喺度講翻，呢一個樓盤咧有啲咩優點同埋缺點。同埋有啲客戶咧反饋一啲點，即係俾到我咧呢個樓盤係點樣嘅咧？咁我哋一一同客戶去解決下呢個問題。同埋最主要咧，我哋會講翻咧就係兩個咧，一個咧就係由銷售部呢一度個門口入翻去我哋最新嘅賣緊嘅24棟同埋25棟行係要幾耐時間，同埋我哋依家賣緊嘅24棟同埋25棟出邊嘅景觀好唔美觀，咁呢個係到底咩情況呢？咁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嗱，依家喺我身後嘅呢個小區門口啦，大家都知道噶啦，嚟過新天地都知道呢度嘅話呢，就有一個9層嘅疊水池嚇，非常之壯觀嘅。咁我哋依家睇翻，我哋依家嘅時間呢係17點嘅30分啦。咁我哋依家就行一行，由呢一度我哋行過去依家賣緊嘅24棟、25棟嘅時間係有幾耐？咁我哋事不宜遲，依家走。依家呢個季節咧，入到呢個小區花園咧，真係好舒服。好多啲花咧已經開咗，係好香啦。依家咧我基本咧就已經係過咗1期啦，依家就嚟到2期嘅。咁個時間嘅話咧係17點嘅34分鐘。咁我係用咗4分鐘。依家呢度前面咧就係我哋賣緊嘅24棟同埋25棟。咁我哋已經嚟到2期嘅花園。咁我哋基本上咧已經係行咗1大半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一睇，去到24棟樓下係幾多時間？嗱，依家我就嚟到24棟嘅樓下啦。依家個時間咧係17點嘅36分。咁我行過嚟呢邊咧，只需要用咗6分鐘嘅時間。咁你話呢個距離咧遠唔遠咧？其實又唔係好遠嘅，就係當我哋落去樓下散散步嘅啫。咁我哋講咗咁多，依家我哋上去示範單位講一講依家最售嘅產品，同埋講一講示範單位望出去嘅景觀。依家咧就嚟到新天地呢一邊啦。咁呢個就142平方嘅。咁我哋講翻嘅話咧，就新天地呢個交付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你入門咧就有玄關櫃嘅。咁我哋嘅地下咧都係75乘1.5米嘅大瓷磚。咁呢個咧一個好處咧就係防滑磚嚟嘅，所以嘅話都唔驚話我哋之前嗰啲交付標準咧就拋光磚啊，咁咧就比較跣嚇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就4房3個廁所一個設計。講緊我哋喺市面上嚟講嘅話咧就140零方，可能最多咧做到4房2廁，就好少話做到4房3廁嘅。所以新天地嘅話咧呢個戶型咧係一個亮點嚟嘅。咁我哋交付嘅話咧就有我哋嘅風管機啦，全屋個一個戶型嘅假天花客廳啦都係做咗嘅。咁呢個方向咧係非常之好嘅，東南向。咁我哋睇嘅話咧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中軸遠景嘅。咁個客廳咧就做到橫廳設計嚇，客廳飯廳一體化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呢一邊嘅話咧本身係一間房，做咗一個書房啦。如果即係我哋住嘅人冇咁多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翻，即係將個廳咧做得大啲嘅。咁入邊嘅話咧就做翻嘅話就有2個套間嘅啦。咁其中
將呢個咧就向北為主嘅，咁我哋可以就長輩呢邊去住呢個套間，仲有個就呢度有間客房，咁客房咧對出嚟嘅話就有個廁所，基本上俾我哋客人用或者係客房呢邊去用嘅。咁最大嘅亮點咧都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都係比較大嘅，呢邊嘅話咧就有我哋一個落地嘅大衣櫃啦，如果唔夠嘅呢度都可以做翻個衣櫃嘅。咁呢度個床嘅話咧，簡直我哋可以擺6尺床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所以講翻新天地呢度嘅話咧，就交付標準高啦，價錢比較平啦，咁嘅話咧就地段嘅話都係 OK 啦。咁當然佢有優點都有缺點嘅。咁除咗我哋呢個戶型之外嘅話咧，依家呢度賣緊咧呢一個咧就25棟同埋24棟同埋23棟都係賣緊嘅。23棟咧就2梯4房，有89平方，同埋114同埋107就基本上都已經係清尾貨噶啦。咁24棟嘅話咧就有翻同埋我哋25棟嘅戶型係一樣嘅，咁127方啦、128方啦同埋142方，其中127方咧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，比較正常嘅戶型就4房嘅。咁128方嘅話咧就做咗5房，佢嘅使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啱先講到咧行落嚟一個距離啦，同埋我哋仲有一個缺點係乜嘢咧？咁就係我哋依家望出去嘅北向呢一邊，咁好多人嘅話咧就望出去嘅話咧就覺得冇咁美觀嘅，因為後邊嘅話咧一啲鐵架啦、棚架啦就搭配得係比較亂嘅，所以睇起身嘅話咧係完全咁冇整潔嘅。但係都可以同大家講翻，依家我哋左手邊嘅話有一塊地咧，以前其實都係好污糟邋遢嘅，咁依家嘅話咧就已經係改咗啦，種咗樹。咁至於後邊呢一塊地嘅話咧，我哋係呢個一類工業用地嚟嘅。一類工業用地嘅話咧，佢係冇任何嘅異色異味啦，冇污染啦，所以基本上嘅話咧，呢度嘅變化咧都唔大噶啦。咁哪怕以後會改嘅話咧，可能都係一啲屋仔啊，就唔會話特別高嘅，所以對於我哋嘅視野嚟講係冇乜嘢遮擋嘅。咁如果你介意呢一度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揀127平方嘅。講咗我哋咁多新天地啦，咁今日嘅話咧就總結翻新天地嘅話咧，就由以前2萬幾蚊買到依家11000幾蚊起步價。咁我哋價錢平咗，但係咧我哋裝修個品質嘅話咧係唔變嘅。講白咗就係呢度價錢平、性價比高、品質好、小區綠化好。缺點咧就係書包少。我哋依家賣緊嘅最受個地塊嘅後邊咧個北邊咧個景觀咧就比較差啲。係啦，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加多我哋遠洋新天地個資訊，可以隨時私信我。